啲嘅咧就係揾翻喺70、80年代香港接 contract 做嘅 DPM 服啊。即係例如嗰陣時我喺義勇軍嗰套咧，嗰套 DPM 咧，其實我而家好後悔點解嗰陣時還咗嘅，因為如果儲翻佢，我覺得都幾有意義嘅。咁嗰套 DPM 同正規英軍嘅有咩唔同咧？正規英軍嘅 DPM 嗰件衫咧係有拉鏈嘅，拉咗鏈之後再扣鈕，但係防衛軍嗰套咧係冇咗一個拉鏈嘅，咁就淨係扣鈕嘅啫，褲都係。咁所以嗰陣時喺香港有間叫 Seiko 就做好多呢啲軍服嘅。我哋嘅 camouflage 嗰啲褸啦，冬天嗰套褸啦，夏天嗰啲制服啦，好多時都係 Seiko 做嘅。咁我覺得如果有陣時而家無意中揾翻一件嚟收藏下都幾好。咁但係我記得我嗰期義勇軍入去嘅時候咧，做嗰套咧就好差嘅，差到係點咧？你洗咗2次之後咧，嗰件就變咗雪地迷彩嘅，即係由原本嘅 DPM 咧，你洗得幾洗咧，白晒。咁我哋嗰一期咧係全部人都係着雪地迷彩咁嘅，即係洗咗幾次之後，一到冬天後尾落咗個 order 係唔俾洗，咁啊直至到我哋 parade 完咗之後，即係畢業完咗之後咧，先至係再派過另一件俾我哋咯。